該我哋嘅同工咧，將佢關咗起嚟啊！請我哋弟兄姊妹將個門關咗起嚟。OK， 而家時間到，咁我哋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開始我哋今日嘅主日嘅崇拜，我哋一齊低頭祈禱。天父，我哋再一次嚟到你嘅施恩寶座面前嚟獻上感恩，感謝你賜俾我哋一個咁美好嘅禮拜日，令到我哋眾弟兄姊妹可以放低世上一切嘅勞苦，放低世上一切嘅纏繞，單單嚟到你嘅面前，要一齊嚟侍奉、敬拜、嚟讚美你。主，我哋為此獻上感恩。主啊，我哋真係知道，我哋可以喺你嘅面前嚟讚美你，喺你嘅面前嚟稱呼你為我哋喺天上嘅阿爸父，呢個都係你俾我哋嘅恩典。主，我哋感謝你。主啊，我哋亦都係感謝你喺過去嘅一個禮拜當中，你俾我哋每一位屬神你嘅兒女嘅看顧、帶領同埋保守。主啊，我哋真係感謝你。你醫治明星姊妹，你亦都帶領佢平安嘅翻嚟到我哋嘅中間，同我哋一齊嚟敬拜你。主，我哋感謝你。主啊，我哋亦都感謝你喺我哋好多嘅弟兄姊妹嘅身上，你按手嚟醫治佢哋身上嘅疾病，亦都感謝你帶領我哋弟兄姊妹度過喺過去一個禮拜當中，我哋無論係高山或者係低谷，都有你嘅看顧、帶領同埋保守。主，我哋感謝讚美你。主啊，我哋亦都再一次嚟到你嘅施恩寶座面前，為着我哋心思意念、言語行為仍然有得罪你、得罪人嘅地方。主啊，我哋求你嚟赦免我哋，求你聖靈嚟監察我哋，睇喺我哋嘅生命當中，仲有咩地方係唔討你喜悅嘅。主啊，就求你嚟赦免，亦都求你嚟光照，令到我哋能夠悔改，全然嚟歸向你。主啊，我哋亦都係恭敬，將今日嘅崇拜由頭到末了都交託喺恩主你嘅手中。願你寶血嚟做潔淨嘅工作，願你嘅聖靈嚟做分別為聖嘅工作，令到我哋今日全人都嚟單單要嚟歸向你，全人單單要嚟敬拜你，全人要嚟單單聆聽神你自己嘅話語。主啊，就求你借着你冇用嘅僕人嚟傳講你自己嘅話語，令到我哋講嘅聽嘅都同得造就，同得祝福。主，我哋感謝你，垂聽我哋同心合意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名祈求 Amen。 弟兄姊妹早晨，感謝主啊，俾我哋一個真係美好嘅清晨。而家請聽我讀一次宣召嘅經文。來啊，我們要向耶和華歌唱，向拯救我們的磐石歡呼。我們要來感謝他，用詩歌向他歡呼。冇錯，我哋真係要感謝我哋嘅主，我哋嘅神，讓我哋一齊起立，用我哋嘅詩歌嚟到敬拜讚美我哋嘅主，我哋嘅神。地與海奏出歌韻，磐石唱讚美歌聲，風雨電也歌頌，雲霧同眾吹送，全地奏響聲勢無比，頌讚聲永不衰竭，全地要敬拜侍奉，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讓讚美如風天空海闊飛，讓讚美浪花般海中濺起，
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地與海奏出歌韻，磐石唱讚美歌聲，風雨電也歌頌，雲霧同眾吹送，全地就響聲勢無比，頌讚聲永不衰竭，全地要敬拜侍奉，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讓讚美如風天空海闊飛，讓讚美浪花般海中濺起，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讓讚美如風天空海闊飛，讓讚美浪花般海中濺起，高唱萬有之上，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冇錯，好似呢首詩歌裏面話：高唱萬有之主，榮耀無限之處，全屬我主，尊貴耶穌所有。因為我哋嘅主，我哋嘅神係一位復活嘅主。讓我哋繼續用我哋嘅歌聲嚟到高歌讚美我哋嘅主，我哋嘅神，因他活着。神慈愛子，他名叫耶穌，他賜下愛，醫治寬恕，他捨生命，使我得拯救，那空墳墓就是我的復活記號。因他活着，我能面對明天；因他活着，不再懼怕。我深知道，他掌管明天，生命充滿了希望，只因他活着。靠耶穌基督，他帶給我滿足喜樂，感覺安慰，乃是我確信，我能面對未來坎坷，因主活着，因他活着，我能面對明天，因他活着，不再懼怕。我深知道，他掌管明天，生命充滿了希望，只因他活着。當我走完人生的路程，面對死亡，
主為我戰勝了死權，在榮光中我見救主，他是活着，因他活着，我能面對明天，因他活着，不再懼怕。我心知道，他掌管明天，生命充滿了希望，只因他活着，因他活着，我能面對明天，因他活着，不再懼怕。我心知道，他掌管明天，生命充滿了希望，只因他活着，生命充滿了希望，只因他活着。感謝主大家請坐。跟住落嚟，我哋一齊讀一次嘅經文。經文係記載喺啟示錄第7章第3章14至到第20節。啟示錄第3章14至到20節，我哋一齊讀呢幾節嘅經文。你要寫信給老底教會的說，我為亞門的，為誠信見證的，在神創造萬物之上為元首的說，我知道你的行為，你也不冷也不熱，我巴不得你或冷或熱，你既如溫水，也不冷也不熱，所以我必從我口中把你吐出來。你說我是富足，已經發了財，一樣都不缺，卻不知道你是那困苦、可憐、貧窮、瞎眼、赤身的。我勸你向我買火煉的金子，叫你富足；又買白衣穿上，叫你赤身的羞恥不露出來；又買眼藥擦你的眼睛，使你能看見。他與我一同坐席。凡我所痛愛的，我就責備管教他。所以你要發熱心，也要悔改。看啊，我站在門外叩門，若有聽見我聲音就開門的，我要進到他那裏去，我與他，他與我一同坐席。感謝主嘅寶貴嘅話語。跟住落嚟，我哋有黃牧師為我哋講解神嘅話語，係主題係啟示錄7教會之一老底嘉教會。請黃牧師。弟兄姊妹平安。今日嚟到啟示錄嘅最後一間教會就係老底嘉教會啦咁呢，呢個我哋呢一張圖案呢睇咗幾次啦，今日係第7次係咪？7間教會呢就順時針咁樣從以弗所、士每拿、別迦摩推雅推拉，點解冇咗嘅？唔俾你哋睇啊！所以咧喺我哋頭先咧所讀嘅經文入邊咧，就講到一個我哋今日要分享嘅係老底嘉嘅教會咁喺呢7間教會當中咧，最後嘅一間教會啦。咁呢一間教會咧，亦都可以講咧係呢7間教會當中咧唯一一間咧
主耶穌基督呢冇表揚過佢哋入邊任何一樣嘢嘅。就算去到撒狄教會啊，嗰間呢即係最壞嘅嗰間教會，神講話呢，按名你係活嘅，其實你係死嘅嗰間教會呢，入邊呢，主耶穌仲講話呢，你入邊呢仲有幾個呢係未曾污穢自己衣服嘅仲有一句話呢去表揚佢入邊仲有幾個但係呢，老底嘉教會呢，由頭到尾呢，主耶穌呢冇表揚過佢哋任何一句話。一句都冇，所有其他嘅就算最壞都好呢，都有幾個好嘅，就係得呢一間呢老底嘉教會呢，神睇嚟睇去呢睇唔到一個，所以呢係幾悲哀嘅一件事嚟嘅。咁呢一講到老底嘉教會呢，老底嘉呢一個詞呢，佢喺原文嘅意思入邊就叫做公民嘅。或者咧平等嘅人民的意思，即係講話咧，喺老底嘉呢個地方咧，佢哋係一個追求所謂嘅好似我哋現代嘅自由、公平、平等嘅呢一個地方。咁呢個地方嘅人咧，都係要追求要平等嘅，所以咧連教會咧都受到佢哋嘅影響，所以連教會都係咁樣嘅，都係要平等。乜都係平等咁呢就有解經家講話呢，呢一種情況呢就好似乜嘢呢？就同呢一個推雅推拉教會呢啱啱好呢係相反嘅。推雅推拉教會同埋別迦摩嘅教會呢，佢哋嗰度呢係推崇叫做聖品制。所謂乜嘢叫聖品制呢？就好似依家嘅教會呢，我哋基督教嘅教派當中有一種呢叫做聖公會嘅，唔知大家聽唔聽，有冇聽過？有呵。聖公會呢，佢就好似最似天主教嘅。喺我哋基督教入邊呢，最似天主教呢就係聖公會啦。咁你哋知道話呢，天主教入邊呢，依家有個咩死咗教宗啊嘛。教宗係咪高高在上嘅？係啦，咁聖公會呢，佢哋亦都係咁樣嘅。佢哋呢係聖品制嘅，所以呢傳道人呢，佢哋嘅神父啊、牧師啊、傳道人啊係高高在上嘅。佢睇人呢都係居高臨下咁樣去睇嘅。呢種呢神唔喜悅嘅。但係呢另外一個呢就係呢個老底嘉教會，佢代表一種叫做會眾制嘅。就係乜嘢呢？都係會眾決定，會眾決定。咁呢呢兩種呢，就一個係乜都係傳道人講話世事嘅，一個呢就係乜都係會眾話世事嘅。呢個呢就從一個極端行去到另外一個極端，所以呢都係唔蒙神所喜悅嘅。神所喜悅嘅呢係咩呢？就好似非拉鐵非教會一樣，係傳道人同埋弟兄姊妹同心嚟侍奉神，同心一齊嚟擺上。咁呢傳道人呢係帶領住弟兄姊妹呢一齊擺上，偉大嘅就要做僕人嚟侍奉。咁平信徒呢係尊重神嘅僕人，唔係話呢我話世事，所以就形成咗一種嘅平衡。咁老底嘉教會呢就係咁樣一間教會啦。呢個係個背景。咁主耶穌呢喺對住呢一間教會嘅時候呢，佢啟示自己呢係個乜嘢點樣嘅一位神呢？佢就講話呢，那為阿門的，為誠信真實見證的，在神創造萬物之上為元首的。主耶穌講話呢，自己係嗰個咩？為着要嚟阿門嘅。大家唔好記得嗰個為字嚇。咁主耶穌為着乜嘢呢嚟講阿門呢？大家諗下，係為着人嚟講阿門呢，定係為着神所做嘅做阿門呢？係啦，神所做嘅，父神所嗌佢做嘅嘢呢，佢都係咩啊？阿門嘅。佢係唔同我哋嘅，我哋係經常咧駁嘴嘅，係咪？我哋經常會點解啊？
得唔得？可唔可以減低啲啊？可唔可以咁樣做啊？但係主耶穌唔係㗎，主耶穌呢，父嗌佢做乜嘢？佢喺約翰福音入邊，佢講話呢：父講乜嘢我就講乜嘢，父點樣做我就跟住點樣做。所以父所做嘅佢都係阿門嘅。所以佢為着我哋呢，設立咗一個順服嘅榜樣。所以主耶穌呢，係我哋學習嘅一個榜樣嚟嘅，阿門嘅。我哋對住神嘅旨意呢，佢都係阿門嘅。所以盼望呢，我哋有一日呢，都好似能夠主耶穌一樣，對父神嘅旨意都係阿門。無論係順境，無論係逆境，我哋都阿門。主，我願意順服。如果我哋能夠做到咁樣呢，咁我哋功課呢就學得過啦，就可以畢業噶啦。咁第二個呢，佢話呢係誠信真實嚟做見證嘅，為着誠信真實嚟見證嘅。咁邊個係信叫做咩啊？誠信真實嘅呢？係人定係神啊？係啦，亦都係神。唯獨神呢係誠信真實嘅。神嘅信實係我哋一齊信嘅根基。如果神唔係信實嘅神呢，我哋唔好信神嚇。大家話係咪咁啊？如果神唔可靠，佢唔可信，咁我哋信嚟做乜呢？係咪？我哋信係因為神係信實嘅，所以我哋能夠信任佢。我哋因着信佢，所以我哋因信而被稱義。所以弟兄姊妹啊，我哋一定要知道話咧，神咧係信實嘅，佢係真實嘅，佢講嘅話咧係唔會改變嘅。但係我哋人咧得唔得啊？我哋成日變嚟變去啊嘛，係咪？我哋人咧係易變嘅。我哋人咧經常講咗之後咧，發覺咧，對我冇益咧，我哋一陣係講第二套説法出嚟，係咪？但係主耶穌基督咧，佢係為着呢一位信實嘅神嚟做見證嘅，佢係為神嚟做見證嘅，所以佢嘅見證咧，亦都係真定假嘅，係真嘅。因為神係真實嘅，所以佢見證嘅呢一位神咧係可信嘅，係可以我哋全然咧去投靠佢嘅。所以主耶穌為我哋咧做咗榜樣，佢嚟係為神嚟做見證。咁我哋依家為乜嘢做見證？我哋要諗下喎，我哋依家係為乜做見證？我哋係為着神嚟做見證呢？為着神嘅救恩嚟做見證呢？為着神喺我哋身上嘅憐憫恩典嚟做見證呢？定係為着講話呢？感謝主，我今日呢買咗個股票升咗，我賺咗錢嚟做見證定係我哋見證乜嘢呢？我哋要諗下。咁我哋主耶穌基督呢，係為着誠信真實嚟做見證。並且呢，佢係喺神創造萬物之上，要嚟做元首嘅。神所做嘅萬有當中，無論係天使，天使係受造之物，動物、人，所有嘅一切，主耶穌基督佢要嚟做乜嘢呢？做元首。做元首係咩意思呢？元首係咩意思啊？就最大嘅嗰個，仲有呢，做帶領嘅嗰個，係咪？佢要嚟帶㗎，佢唔係嚟跟我哋㗎。但係好多時候呢，弟兄姊妹，我哋有冇發覺呢？係神帶我哋定係我哋帶神？我哋帶主耶穌定係耶穌帶我哋啊？一時時呵。係咪？我哋帶得喐嘅時候呢，就我哋帶住耶穌基督啦。帶唔喐嘅時候呢，OK 啦，你帶我啦，係咪咁噶？多數情況呢，我哋基督徒呢都係咁嘅。我哋能力夠嘅時候呢，我哋經驗夠嘅呢，主係你跟住我噶啦，你乖乖地跟住我。等到行到冇路嘅時候呢，
哎呀，主啊，我錯啦，唔好意思，請你帶翻我啦。但係主耶穌基督呢，佢係嚟做乜嘢呢？佢係嚟做元首嘅，佢係嚟做元首嘅，就係要以凡使耶穌基督為元首。但係唔單係我哋自己喎，教會呢，好多時候係咪咁呢？我哋人係咁，教會都係咁啊！好多時候呢，教會呢，我哋教會自己呢可以決定嘅嘢呢，我哋都係自己可以決定嘅。係搞到搞唔掂嘅時候呢，我哋先嚟揾耶穌基督嚟帶。所以經常呢，我哋係搞到一鑊粥咁樣啊，然後呢先主啊，搞唔掂啊，交俾你啊，求你嚟幫我。但唔係，耶穌基督呢要喺凡事上居首位。如果一間教會唔將凡事用耶穌基督嚟做元首，我哋如果以人為元首，或者咧以我哋自己嘅經驗為元首嘅話咧，一定出問題。咁國家都係一樣嘅。一個國家咧，如果唔以神為元首、耶穌基督為元首嘅話咧，呢個國家咧一定亂，一定亂。所以咧，我哋睇到耶穌基督咧，佢嚟咧，係要喺萬物之上嚟做元首嘅，唔單係喺教會當中，喺國家當中，喺我哋嘅家庭當中，喺我哋嘅個人嘅生活當中，佢都要嚟做元首。如果有一日呢，我哋真係喺我哋嘅心中，以能夠將耶穌基督真係當佢係我哋生命當中嘅元首，凡事尋求佢嘅心意，凡事遵循佢嘅旨意，咁你會發覺呢，我哋嘅生活呢會簡單好多，你唔會太複雜。好多時候呢，我哋點解會複雜呢？就係因為我哋自己諗得太多。大家有冇發覺？好多時候就係我哋諗太多。其實呢，翻去到最原始嗰條線，你跟住耶穌基督呢，你易好多。咁主耶穌基督同我哋講，佢係為神嚟做見證嘅，佢係阿門嘅，對神所做嘅佢都係阿門嘅，佢亦都係要嚟做帶領者嘅。咁呢個係佢自我嘅一個啟示。OK， 咁呢啲呢頭先我已經講咗啦。OK， 好，第二點。主耶穌呢講到呢一個老底嘉教會嘅時候呢，佢其實呢個心中呢係一啲都唔開心嘅。我上次呢講到非拉鐵非嘅教會嘅時候呢，主耶穌心入邊係點嘅？哎呀，好開心嘅。佢講到呢間教會嘅時候呢，佢個心呢係笑嘅。但係一講到呢一個老底嘉教會嘅時候呢，佢笑唔出嚟，因為點解呢？佢見到呢個老底嘉教會嘅呢一啲信徒呢，佢點講啊？第17節我哋一齊嚟讀。你說我是富足，已經發了財，一樣都不缺。主耶穌呢睇住呢一班老底嘉教會嘅弟兄姊妹呢，呢一啲信徒呢，發覺呢呢啲弟兄姊妹呢有冇錢㗎？有錢嗬。因為佢話呢啲人呢講話呢，我係富足嘅。呢個富足呢，從下一句呢就知道話呢係屬靈嘅富足定係物質嘅富足呢？物質啊，係啦，佢話發了財啊嘛，係啊。啲人呢，佢哋覺得自己物質呢好豐富，一樣都不缺，要屋有屋，要車有車，要地位有地位，要乜有乜。佢哋覺得話呢，我一無所缺。咁一個一無所缺嘅人呢，佢仲需唔需要神呢？好多時候呢，呢一啲人呢，佢覺得我乜都唔需要㗎啦，我乜都有啦，所以呢，佢哋連神呢都唔需要。所以聖經先會講話呢，隨主進天國係易定難啊？難啊？點解啊？係啦，就好似駱駝穿個針眼咁樣。呢個最重要係乜嘢呢？就好似呢個咁樣講。
因為呢，佢覺得自己富足咗，佢唔需要，我乜都唔需要，我唔需要求你神，我乜都唔需要求神，我自己一切搞得掂，所以呢，就同神講：神啊，唔該你啦，你坐低休息。佢唔需要神，佢乜都好，乜都富足，乜都有。所以呢一啲呢，係耶穌基督呢，睇到呢一啲信徒嘅時候呢，佢嘆息佢哋唔認識自己。當佢覺得自己好富有嘅時候，佢唔認識自己其實呢係有好大嘅缺陷法。呢啲人佢哋唔識。咁我哋Greenig有冇錢啊？social 嚇，唔係 social 啊！我睇呢係幾好嘅。人哋一講到 Greenig 嘅時候呢，一講到長島嘅時候呢，哇！啲人就話呢個富人區嘅喎，大徑富人區嘅喎。咁係唔係我哋呢缺唔缺啊？OK， 有呢就表示有缺㗎啦，咁好事嚟嘅。冇缺呢，就係好大問題。冇缺嘅時候呢，特別係你覺得話呢係另類冇缺呢，咁就更加之大問題。呢一啲人就好似呢張畫片上邊咁樣，主耶穌企喺背後睇住呢一個人，哇，着住好靚嘅衫，咁呢喺嗰度，呢度睇唔出嚟 ，sorry 啊。我睇呢度睇得好清楚，你哋呢度睇唔清楚。OK， 咁呢個你哋要睇呢，就睇翻背後嗰個圖片啊。咁呢呢個呢就畫到好似個財主咁樣呢，佢覺得飲住啲靚酒，食住啲牛扒，唉，咁嗰個係咪牛扒唔知嚇。總之嚟講呢，佢覺得話呢，人生呢真係好他條嘅，一無所缺。但係主耶穌話呢，你唔認識你自己啊！你自己以為話咧自己係好富足嘅，但係主耶穌眼中咧，老底嘉教會嘅信徒咧係咩㗎？我哋一齊嚟讀。你卻不知道你是那困苦、可憐、貧窮、黑眼、赤身的。喺佢自己睇嚟咧，佢覺得自己咧一無所缺，乜都有。但係喺主耶穌基督嘅眼中咧，呢個信徒咧，佢係貧窮嘅，佢係可憐嘅，佢係盲眼嘅，赤身露體嘅。喺神嘅眼中咧，所有物質嘅嘢咧又冇價值嘅。喺神嘅眼中咧，一切物質嘅嘢咧都冇價值，一切嘅物質嘅嘢咧都冇價值，因為呢啲嘢咧唔能夠傳到永遠，唔能夠傳到永遠。喺世上對於我哋嚟講咧，物質我哋覺得最重要，但係喺耶穌基督嘅眼中咧，物質咧一啲用都冇。如果一個信徒佢唔認識佢自己，一個信徒佢唔認識神，一個信徒唔知道神喺佢身上嘅旨意，咁咧佢就叫做咩啊？黑眼嘅，佢係黑眼嘅，佢睇唔到神嘅旨意，亦都睇唔到自己屬靈生命嘅貧窮，佢睇唔到永恆嘅價值，咁呢，佢亦都唔知道話呢，佢所做嘅嘢呢，到底呢係榮耀嘅呢，定係羞辱嘅？所以呢，喺神嘅眼中，佢覺得呢一啲信徒呢，就係那貧苦、可憐、貧窮、黑眼、赤身嘅。喺路加福音12章入邊就講到有一個咁樣嘅財主，哇！嗰個財主咧田產豐富，乜都有，乜都有晒。但係咧，佢知唔知道話咧？主耶穌講話咧，今晚就要你嘅咩啊？靈魂，今晚就條命咧要拎走咗。咁呢個財主知唔知嘅？佢唔知嘅。佢隻眼睇到嘅咧係咩嚟嘅？哇！我好多嘅財富，我好多嘅出產，我要起更大嘅倉庫。佢睇到嘅都係佢嘅豐富，但係佢睇唔到話咧，今晚咧神咧會將佢個靈魂咧拎走咗。
咁如果靈魂拎走咗，佢一切嘅財富有冇用？一啲用都冇。佢最高嘅學歷有冇用？學歷冇用，地位冇用，財富冇用，乜都冇用。所以路加福音12章21節就咁樣講：凡為自己積蓄喺神面前卻不富足的，也是乜嘢？這樣係啦。所以神就講話咧，呢一啲咧係佢睇唔到自己屬靈嘅生命係點樣，情況係點樣。咁咧見到啲信徒個個都係咁樣，唔係一個，唔係兩個，係個個都係咁樣。所以咧，老底嘉教會咧，主耶穌基督連一個稱讚嘅人都冇，一個稱。所以咧，主耶穌對於呢一個老底嘉教會咧，有一個判斷同埋一個責備。責備乜嘢咧？主耶穌講話咧，我知道你嘅行為，你一切行為咧係也不冷也不熱。乜嘢叫做也不冷也不熱咧？一個信徒，譬如講一個信徒咧，如果喺教會當中咧，乜嘢叫做也不冷也不熱咧？弟兄姊妹，你哋覺得係咩㗎？乜嘢叫不冷也不熱？侍奉，有冇侍奉嘅？冇就冷㗎啦，也不冷也不熱。係啊，係啦，你呢個詞我唔識㗎嚇，好 hea。OK 啊，但係話咧，主耶穌講話咧，我知道你行為咧也不冷也不熱。如果冷咧，就等於話咧佢乜都冇做啦。所以佢不冷咧，就表示話咧佢係有做嘅，但係又不熱咧，係咩意思咧？係冇熱心嘅喎，應付住做嘅喎。你嗌踢下佢就行一步，你吹下佢又做一下。呢個咧叫做也不冷也不熱，即係喺教會嘅時光當中嘅時候咧，佢做嘢咧唔係從心入邊出嚟。係因為你交代咗我，所以我不得已咧，我就嚟做下。唔做咧，又覺得咧唔好；要做咧，又唔係幾開心。啊，咁點算啊？咁咪就 hea， 係咪叫 hea？ 就咁樣 hea 下 hea 下。但係咧，呢種 hea 下 hea 下得唔得咧？睇咧好似有，但係人睇咧係有做。但係神點睇呢？主耶穌點睇呢？主耶穌講話呢，我巴不得你或冷或熱。主話呢，我巴不得你或冷或熱。點解啊？點解巴不得你或者冷或者熱？應該嚟講話呢，係我巴不得你熱啦。點解講話呢？神話呢，我巴不得你或者冷或者熱呢？點解主耶穌要佢冷呢？咁你懶嘅話咧，完全唔做嘅話咧，唔係直情即一腳嘅踢開走咗咯，唔使煩啊嘛，係咪啊？係咪咁啊？係咩㗎？其實咧，如果一個基督徒咧，佢如果唔愛主嘅話咧，聖經講話咧係可咩啊？可咒可詛。你唔好以為話咧，基督徒咧，如果唔愛主咧，主咧唔會有懲罰。若不愛主咧，呢個人咧係可咒可詛。呢句話係黃牧師講定係聖經講㗎？聖經講啊，所以咧唔好話咧黃牧師亂噏啊。所以咧，你如果懶咧，主耶穌基督為我哋捨身釘死喺十字架上，主耶穌基督為我哋忍受咗世上所有嘅羞辱刑罰。咁我哋如果唔愛佢，佢寧願你冷。但係呢，
佢更加希望我哋熱。如果我哋不冷也不熱，你哋我去香港呢，我就最中意呢去食雲吞，哇，好好食！你哋中唔中意食雲吞啊？中意呵？你中意食嗰啲雲吞呢，也不冷也不熱嘅嗎？冷嘅你就倒咗佢啊嘛，你唔食啊嘛。咁熱嘅好食啊嘛。咁你也不冷也不熱嘅雲吞好唔好食呢？如果俾你食落去到口入邊呢，也不冷也不熱呢，你就會體驗到呢，主耶穌講話呢，我寧願將乜嘢喺我嘅口中呢，把你吐出去。一個也不冷也不熱嘅基督徒呢，喺主嘅心中呢，就好似我哋食咗一個也不冷也不熱嘅雲吞一樣，令到佢呢難受。所以弟兄姊妹啊，我哋呢唔好做一個冷嘅基督徒。做一個冷嘅基督徒呢，可能呢直情呢就被剔走咗啦。當然呢，主呢係愛我哋，佢唔願意咁樣，但係呢好危險。但係主心中係盼望我哋做個乜嘢呢？做個熱嘅基督徒，一個不冷也不熱嘅，睇起嚟好似有，又其實呢係冇，呢種呢係好危險。主耶穌呢非常唔中意，所以呢羅馬書第12章11節就提醒我哋一齊嚟讀，要殷勤不可懶惰，要心裏火熱，常常服侍主。所以弟兄姊妹啊，我哋要殷勤嚟愛主服侍主。你話呢？哎呀，咁黃牧師啊，咁我又冇咩才幹，我又唔係好似頭先我哋敬拜團咁樣唱歌唱得咁好，又唔識阿輝咁樣彈琴，咁又唔識去禱告，咁我可以做乜嘢侍奉主呢？其實呢，你可以呢喺禱告當中紀念主啊嘛。禱告當中呢，為着牧者禱告，為着同工禱告，為着弟兄姊妹禱告。你哋要知道話呢，義人嘅禱告係帶有乜嘢啊？功效嘅。義人嘅禱告呢係帶有功效嘅。你唔好以為話呢，你坐喺屋企入邊禱告呢，神唔知啊。其實呢，教會嘅興旺呢係離不開千千萬萬嘅基督徒喺神面前殷勤嘅禱告。你禱告都係侍奉主，你最重要呢係用個心。咁呢，你話呢，我哋喺門口呢做招待呢，睇嚟睇去呢都係咪咪佢哋幾個。咁呢，你話呢，我冇隨供，你可唔可以喺呢度做招待呢？你如果願意嘅話呢，你去報名啊！你去報名呢，你睇佢哋會唔會拒絕你哋？會唔會㗎？唔會啊嘛。唔會㗎嚇，佢哋已經揮手啊，唔會㗎啦。所以呢，你話呢，我冇呢啲，咁我去幫手咁樣得唔得呢？得。你話呢 ，OK， 咁我可唔可以去放 PowerPoint 呢？去投影呢？可以㗎。你乜嘢都可以參與去侍奉。係啊，仲有做廚房做馬弟啊！我哋呢。第一個月呢，如果3個月有一次係有5個禮拜嘅，係我哋粵語同工呢、粵語團契呢、粵語堂呢去買飯㗎，同埋打掃衞生啊、執呢啲嘅。你話呢，你食完飯呢幫手執台啊、執凳啊，係唔係殷勤呢？係咪一種侍奉呢？都係一種㗎。你睇到呢，經常我哋團契一到做嘅時候呢。阿何弟兄經常喺入邊咧洗碗啊、擦鍋啊，係咪？你話弟兄姊妹，我哋可唔可以幫手去做呢？可以嘅。殷勤侍奉主，你有恩賜，你救主日學，你去預備，你第4個，你乜嘢都可以去侍奉。你話最唔得，冚房得唔得㗎？得㗎嘛，係咪？所以咧，求主幫助我哋，要做一個火熱嘅基督徒。咁咧有。啲弟兄姊妹，如果咁樣嘅話呢，團契重唔重要啊？你嚟參與同團契聚會，係唔係一種侍奉嚟㗎？
大家千祈記住，你參加團契其實咧都係一種侍奉，因為你去參與，你就好似一堆柴火，你唔好以為話咧缺咗我一個人冇所謂。當你呢一支柴火加入去嘅時候，佢又加入去嘅時候，呢個火咧會點樣啊？越嚟越旺嘅。所以當你加入去嘅時候咧，就係一種侍奉嚟嘅。所以我哋嘅查經、我哋嘅團契、我哋嘅主日學，你每一個人當你參與嘅時候，你唔好以為話咧係講嘅嗰個人係侍奉，係當你參與入去嘅時候，你就已經係一種侍奉嚟嘅。所以咧要殷勤，不可懶惰。求主幫助我哋。咁呢講咗咁多啦，主耶穌呢亦都有恩典嘅。雖然頭先講話呢，主呢佢見到佢哋呢不冷又不熱，主講話呢，我巴不得將你哋從口中呢將你哋吐咗出去。但係呢講完之後呢，就好似阿爸阿媽鬧我哋一樣，鬧係鬧啊，鬧完之後呢，唉，然後就咩啊，氹咗啖氣，唉，都係呢要錫翻你嘅，錫翻我哋嘅，係咪？阿爸阿媽係咪咁樣鬧翻我哋？鬧咗之後就錫翻我哋啊？係嘅，所以佢第18節，我哋一齊嚟讀。我勸你向我買火煉的金子，叫你富足；又買白衣穿上，叫你赤身的羞辱似不露出嚟；又買眼藥擦你的眼睛，使你能夠看見。咁呢主耶穌喺嗰個地方呢，嗌佢哋呢去買3樣嘢，係咩3樣嘢呢？一個金子，一個白衣，一個眼藥啊嘛，係咪？咁呢老底嘉教會呢，你見到我畫咗呢一張圖喺度呢，整咗呢一張圖喺度，就表示話呢，佢哋嘅商業係發唔發達㗎？發達嘅。老底嘉教呢個城市呢，佢哋嘅商業呢係好發達嘅，所以呢佢哋呢係好富足嘅。佢哋嗰個地方呢係有幾樣特產，一種呢就係眼藥。主耶穌講話眼藥呢，就係佢哋呢當地呢有出產好出名嘅眼藥水，但係呢種呢眼藥呢唔係水，係眼藥粉。佢係用一種呢水石呢去磨成粉之後呢，你灑喺眼入邊呢，會令到你隻眼呢更加之清涼，可以睇得清楚啲，可以治療一啲嘅眼嘅疾病。所以呢，主耶穌用佢哋當地嘅特產呢一樣嘢呢，一講呢，就係佢哋就好清楚嘅。就譬如講呢，我喺雲南，咁呢你哋一諗到雲南呢，你哋會諗到雲南有咩特產雲南白藥啊嘛，雲南白藥啊嘛，雲南嘅普洱茶啊嘛，係咪？所以你一講雲南嘅白藥嘅時候，呢啲跌打藥嘅時候呢，你如果喺雲南呢，你一講呢啲呢，個個就會諗到嗰個。所以主耶穌用佢哋好熟悉嘅嘢呢嚟話俾佢哋知，你要去買呢幾樣嘢。咁點解話呢要嗌佢去買火煉嘅金子呢？咁梗係唔係話呢真係要嗌佢去買個999嘅周生生周大福嘅黃金去屋企藏啊嘛？依家呢好多人呢都買黃金翻屋企，係咪？但係呢主耶穌係咪嗌佢去買黃金啊？主話呢，我勸你向我買火煉嘅金子。火煉嘅金子呢，其實呢係神嘅話語。神嘅話語呢，句句都係廉淨嘅。神嘅話語呢，每一句呢都係純正嘅，好比999嘅黃金呢更加之純正，令到我哋嘅生命呢能夠被改變，令到我哋嘅貧困、屬靈嘅貧困呢可以得到滿足。所以主講話呢，我勸你同我買火煉嘅金子，講嘅係神嘅話語。你要嚟同我要呢一啲呢煉淨過嘅話語。所以我哋一路都勸弟兄姊妹，你一定呢要多讀經，一定要多讀經。我禮拜5晚
喺團契，我哋粵語堂嘅團契聚會當中，我分享屬靈嘅操練。屬靈嘅操練呢，你一定呢要去讀神嘅話語，並且呢，你讀完之後呢，你要去默想，你要去消化。你如果讀咗之後唔消化呢，就好似食咗嘢呢，就排咗出去啦，冇消化呢，就排咗出去，對我哋係冇益處。所以神主耶穌基督嗌呢啲信徒話呢，你要向我嚟買一個火煉嘅金子，嗌你富足，令到你生命能夠得到餵養。第二個就講到話呢，你要同我買白衣穿上。白衣係乜嘢呢？白衣係聖經當中咧代表耶穌基督神嘅義，神嘅義。你要買，同我嚟買神嘅義，點買啊？我哋點能夠去同神買神嘅義呢？買唔到嘅。咁點樣買呢？其實呢，就係要信靠佢。我哋因信就被主算為咩啊？因信被主算為義，就等於話呢，我哋已經買咗呢一個義袍，然後呢，唔單係信，更加要去活出嚟，活出耶穌基督嘅容式，就等於買到呢個白衣穿上，就令到我哋赤身嘅羞恥呢唔會露出嚟。所以呢個呢係主耶穌基督呢要我哋所做嘅。咁第三個呢，就要買眼藥嚟擦我哋隻眼，因為頭先講到老底嘉教會呢啲信徒呢，佢哋已經係盲眼嘅，佢睇唔到自己屬靈情況嘅境況。咁呢，我哋好多嘅人呢，我哋亦都係一樣，好多時候我哋睇唔明自己嘅。人哋睇我哋呢，睇到清清楚楚，我哋睇自己呢，經常係點啊？蒙查查嘅，係嘅。我哋經常係睇唔明自己嘅，我哋亦都睇唔明神喺我哋身上嘅心意係點樣。所以呢，我哋係盲眼嘅，我哋睇唔到天國嘅價值，我哋睇唔到主耶穌基督要我哋喺我哋身上所實現嘅旨意。我哋睇唔到我哋人生嘅價值，永恆嘅價值。所以主耶穌講話呢，你要買眼藥擦你嘅眼睛，令到你能夠看見。當我哋呢隻眼被神所打開嘅時候，我哋就會知道話呢，我哋呢喺呢個世界上邊投資咗太多唔應該投資嘅嘢，我哋投資咗太多呢啲冇永恆價值嘅。我哋將我哋嘅生命咧消耗喺呢啲冇意義嘅事上邊。好多時候有啲人咧為咗一啲無謂嘅人與人之間嘅矛盾，成日喺嗰度傷心，喺度憎恨，喺嗰個地方唔饒恕。你話咧有冇用啊？冇用嘅。咁咧，我哋喺呢個世界上邊咧，成日咧我哋諗嘅就係點樣喺世界上邊做一個富足嘅人。我唔係反對富足嚇，弟兄姊妹，你千祈唔好誤會嚇。神有俾你，感謝主，但係我哋唔能夠將我哋所有一切全部投資喺呢個地上邊。當我哋如果投資喺地上邊嘅時候，我哋係睇唔到永恆嘅價值。喺永生嘅事上邊，將來主耶穌，弟兄姊妹，你一定要諗，當有一日主耶穌再嚟嘅時候，你要問一問自己，我有乜嘢呢可以同神去誇口嘅？唔叫誇口，叫做我哋呢，到時呢，當主耶穌再嚟嘅時候，你一諗一諗，你有乜嘢呢可以同主耶穌講話呢？主啊，我要個冠冕喎。保羅係咪咁講嘅？保羅敢唔敢同神要冠冕啊？佢話咧，我已經知道咧，有榮耀嘅光冕咧為我存留。佢已經知道噶啦，所以咧佢將來咧佢去坦然無懼咧去同主去要噶啦。應該行嘅路佢行完啦，應該打嘅仗打晒噶啦，一切佢所信嘅道咧佢已經守住，所以咧佢可以坦然無懼咧去見主。但係弟兄姊妹，我要問一問，假如聽日主耶穌嚟，
你諗下，我哋攞乜嘢去見主？我哋要問一問我哋自己，求主幫助我哋。因為時間關係呢，我就呢一啲呢。最後，主耶穌基督嘅期待同埋應許，我哋一齊嚟讀。凡我所疼愛的，我就責備管教他，所以你要發熱心，也要悔改。看哪，我站在門外敲門，若有聽見我聲音就開門的，我要進到他那裏去，我與他，他與我一同坐席。主耶穌基督喺呢個地方呢，佢講完呢啲，就好似一個阿爸阿媽對住一個唔聽話個仔咁樣講完。sorry， 甩咗。諗到我阿爸媽。所以佢講話呢，佢所疼愛的就責備管教。sorry。所以神呢要我哋呢要發熱心，亦都要悔改。當我哋唔聽話嘅時候，父母呢對我哋嘅責備、管教，其實呢佢係希望我哋能夠悔改。所以神呢對我哋都係同樣嘅心，希望我哋呢一啲唔聽話嘅仔女能夠去悔改。就係佢話有聽見佢嘅聲音就開門嘅，佢要進到我哋嗰度。佢同我哋呢去一同嘅坐席。咁坐咩席呢？喺啟示錄第19章，喺19章嘅7到9節，講到話呢，我哋要歡喜快樂，將榮耀歸給他，因為羔羊婚娶的時候到了，新婦也自己預備好了，就蒙恩得穿光明潔白的細麻衣。這細麻衣就是聖徒所行的義。天使吩咐我說：你要寫上，凡被邀請赴羔羊之婚宴的有福了。又對我說：這是神真實的話嚇。咁呢個地方呢，就講到話呢，主耶穌基督當佢再嚟嘅時候，佢邀請每一個屬佢嘅兒女一齊去享受佢所預備嘅呢一個羔羊嘅婚宴。佢就好似個新郎一樣，要迎娶我哋。所以呢，弟兄姊妹，我哋盼望到主耶穌再嚟嘅時候，我哋可以進入到嗰個筵席入邊，同佢一齊去坐席呢。我哋係盼望主耶穌基督呢，佢都盼望，佢盼望呢，我哋都能夠一個呢都唔失落，去同佢喺埋一齊。所以佢要我哋悔改，要發熱心，趁住仲有機會嘅時候呢，快快去傳福音，快快糾正我哋喺佢面前唔討佢喜悅嘅事，多喺佢面前做佢所喜悅嘅事工，咁佢就會應許我哋呢個，因為時間關係
我哋就冇辦法再去。呢個係總結主耶穌基督喺七間教會入邊佢對自己嘅啟示，同埋佢稱讚咩嘅基督徒，亦都責備乜嘢嘅基督徒。呢個係對七間教會我做咗一個呢個總結，同埋最後呢，神俾呢啲得勝者呢有咩應許因為時間關係呢，我就唔講啦。咁呢，最後呢，我哋睇到主耶穌呢喺七間教會當中呢，佢展示咗佢作為將來要再嚟嘅一個審判者，佢嘅嗰種權威威嚴，同埋表達出嚟佢嗰種係新郎要迎娶新婦嘅嗰一種嘅心情。佢盼望我哋成為聖潔，盼望我哋呢能夠專心忠心等候佢嘅再來。咁每一個屬神嘅兒女，主呢唔希望我哋一個失落，佢真係唔希望我哋會失落。佢係俾我哋每一個人都有一個悔改嘅機會，盼望我哋去做一個得勝者。喺佢再嚟嘅時候，主嘅意念唔係賜災難嘅意念，主嘅意念係一個賜平安嘅意念。佢盼望我哋每一個屬神嘅兒女都能夠得到佢嘅恩典、祝福、平安帶領，同埋佢嘅賞賜。願神賜福我哋每一位嘅弟兄姊妹，令到我哋喺呢個世界上邊真係可以熱心殷勤嚟侍奉主，得到佢嘅恩典同埋祝福。感謝主，我哋低頭祈禱。主啊，我哋再一次嚟到你嘅施恩寶座面前。主啊，孩子真係省察自己，就係知道自己真係一個唔聽話嘅孩子，常常傷咗父母嘅心。父母都係咁樣愛我，主啊，亦都令到我諗到，自從我信咗耶穌基督之後，孩子都係經常咁樣行差踏錯，冇體貼你嘅心意，經常所做嘅羞辱咗你嘅名。主啊，求你赦免孩子，求你寶血潔淨孩子，求你幫助孩子唔好再不冷不熱。主啊，求你真係幫助孩子能夠殷勤嚟愛你，火熱嚟侍奉你。主啊，求你都係將同樣嘅心志放喺我哋粵語同眾弟兄姊妹嘅身上，放喺我哋長恩同眾弟兄姊妹嘅身上，令到我哋真係去全然嚟愛主。因為你講，我們要將身心當作活祭，全人獻上嚟俾你，嚟侍奉你。一個係理所當然嘅，係你所喜悅嘅。主啊，願你恩待祝福我哋嘅教會，復興我哋嘅教會，復興我哋嘅弟兄姊妹。感謝你垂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名祈求。Amen。好，依家係我哋歡迎同埋報告嘅時間。我哋第一次嚟到我哋中間嘅新朋友，請問有冇第一次嚟到我哋中間嘅新朋友？OK， 冇。好。第二個就係我哋教會好。OK， 咁一陣。第三件事就係我哋感謝主第69屆嘅洗禮呢，我哋就喺上個禮拜日完成啦。咁呢，請弟兄姊妹呢繼續為10位受洗弟兄姊妹呢嚟禱告，求主繼續幫助佢哋生命能夠成長跟隨主。咁我哋粵語堂呢就有阿 Ryan 同埋 Vicky， 我哋
求主恩待賜福佢哋，幫助佢哋嘅生命可以一路成長成熟嚇。咁然後咧禮拜三咁咧教會咧就會丁牧師同埋啲弟兄姊妹就會喺網上有呢個禱告會同埋查經咁咧就會喺5月7號晚重新開始嘅咁歡迎弟兄姊妹參加啦。頭先我已經講咗啦，當你參加嘅時候，其實就係參與到喺侍奉當中。每個禮拜日下晝2點到6點呢，課堂呢有乒乓波同埋羽毛球，咁呢我哋要借助呢一個呢，同社區嚟傳福音。第6項，咁就我哋尋日呢兒童事工兒童復活營有100幾位嘅嗰啲小朋友嚟參加。咁相信好多弟兄姊妹睇到我喺中文同群組度發嘅呢啲相片咁咧你哋就知道話咧，神借助呢啲事工幫助呢啲小朋友更多嘅嚟認識主我哋真係感謝主，亦都求主紀念Josephine 姊妹同埋好多嘅同工佢哋嘅擺上。OK， 好，咁我落嚟咧將啲時間咧交俾TK 弟兄。弟兄姊妹平安，咁都大家都知道啦。5月23、26咧就係我哋退休會啦，我仲有4個禮拜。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呢幾個禮拜咧，一係 Emily 一係我，咁就會多，即係會繼續俾大家嘅 update 嘅。好啦，咁今日就係我哋嘅報名嘅 closing 啦。今日咁咧就係今日，咁就亦都係想提醒大家咧，即係今日要付款咧，我都要今日你要交噶啦。咁雖然係咁樣，但係咧求大家都係即係繼續去鼓勵或者係為我哋祈禱，去希望能夠我哋有更多嘅弟兄姊妹去參加我哋嘅退休會。咁咧就亦都 update 嘅咧，就係我哋做咗幾個禮拜嘅 fundraising 咧，到而家為止咧，我哋就籌到2994，啱唔啱啊？OK， 咁咧就離我哋1萬蚊咧，仲有啲距離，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我哋要學習神俾我哋供應嘅功課，神係有供應嘅。當然我哋自己定咗個數字，唔表示神可能係佢嘅諗法。咁但係咧，即係想都係提醒大家。咁咧就嚟緊呢幾個禮拜咧，可能會有好多嘅細節咧，大家想知道嘅，譬如話 transportation 啦，或者有啲特別喺營地入邊有咩需要咧，同我或者同 Emily 可以同我哋傾。咁咧我未必能夠幫到大家任何嘢，但係咧，我覺得呢個好好嘅機會，大家去互相去扶持，譬如 transportation 啦，點樣 carpool啊，呢啲細節咧，我哋會分我哋個語堂咧，我哋大家即係盡量我哋睇下點樣去支援，即係有啲咩特別需要，不妨同我同 Emily 講，我哋睇下點樣可以做到，呢個都係好好學習啦。好，咁最後咧就係為我哋祈禱。咁幾樣嘢啦，咁第一就係我哋個 fundraising 啦，我哋嚟緊呢個禮拜，我諗緊會有第啲形式嘅 fundraising，我哋諗緊，咁為我哋祈禱啦，希望我哋學習神俾我哋供應嘅功課啦，咁亦都係幫助俾我哋團隊咧個同心合意準備工作咧係，仲要係合神心意，亦都係咧我哋喺工作中咧，我哋注目喺神身上，咁咧我自己覺得啦，其實重修神家園咧，唔使等到退休嗰日嘅，其實而家我哋都開始噶啦。咁希望你為我哋祈禱，為我哋團隊祈禱，即係喺工作中呢4個禮拜，我相信都有好多嘅一啲嘅挑戰嘅。咁呢個係最重要嘅。好，我報告咁多，願主祝福大家。OK， 咁咧我哋一齊起立同唱心一頌。
齊領受祝福。但願賜平安嘅神親自使我哋眾弟兄姊妹全然成聖，又願我哋每一位弟兄姊妹嘅靈與魂與身子得蒙保守，在我主耶穌基督得國降臨嘅時候，令到我哋喺佢面前完全無可指責。願榮耀頌讚歸給我哋在天上三位一體嘅真神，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好，弟兄姊妹請坐，默禱之後彼此問安，結束我哋今日嘅崇拜。